到最後一段嘅 video 啦。咁喺呢一日出4條片其實好攰，但係呢個唔講住啦。咁樣就講翻最後一段 video，即係呢一個嘅雜貨篇，我買咗啲咩啦？首先就有呢一隻嘅用100英夾翻嚟嘅公仔啦，咁就係呢一個牌子嘅。係啦，咁呢隻牌子我之前喺現時點見過，佢 sell 隻都要 sell，即係咁細隻都要 sell 翻40蚊，都係勁貴咯。跟住仲有呢一隻都係100英夾到嘅，咁就係一隻兔仔啦，會發光啦，即係你掂顏色呢個位就會發光，跟住係咁掂白色咧，佢就會變閃燈，閃燈完之後就會熄咗。但係我都想知佢今次幾時熄啊？熄咗了。佢有隻公仔都係咁嘅樣啦，但係都係好貴嘅，即係買70幾蚊一隻嗰隻啦。我唔知你哋有冇見過。仲有呢兩隻啦，呢兩隻就係一個柴犬狗啦，咁都係有公仔版，不過公仔版都係一樣70幾蚊好貴嘅啫。即係其實呢一代同系列啦，跟住係咯，呢隻狗仔好得意，我覺得。咁扭蛋就平少少啦，同埋可以望偶紙殼，係啦，因為係玩偶，所以學個偶啦。OK， 咁個扭蛋紙就係呢一隻啦，超可愛咯！呢隻狗好萌啊。咁就係有呢兩隻款嘅。跟住咧就係買咗呢一個啦。咁呢一個係一個唔知頭唔知路走去買啦。咁完全冇諗過呢嚿嘢都要成28蚊咯。我以為佢幾蚊，或者可能10蚊到啦，點知成28蚊，好貴啊！跟住好後悔買咗呢樣嘢，但係佢真係好靚咯。如果你用漸變去印出嚟嘅話，仲有呢一個其實我都開始諗緊自己買咗乜，因為佢係話好似話咩發掘寶藏，即係有一嚿沙，跟住又要喺度擦，都要揾個貝殼出嚟咧。我係咪真係無聊實際，跟住買個咁嘅嘢翻嚟玩？我仲諗緊呢樣嘢好耐咯，好唔好？跟住仲有就係呢一啲都100英嘅 MT 嚟嘅 Master 啦 Amifa 嘅。咁就首先有呢一隻就係中間呢隻款啦，咁就 Thank you 嘅。咁佢後邊有啲水彩嘅泡泡啦，咁好靚，同埋佢係燙金嘅。記住100英有燙金呢樣嘢，我覺得真係好抵咯。同埋呢一次我唯一買咗2卷 MT 就係100英買呢2卷。另外呢一個係有少少類似梵高 feel 嘅畫嗰個啦，咁就係 Luck for you 啦。咁我開始諗緊其實佢呢度我唔知係咪粗口咯。佢話咩 for you 係啦，咁我都開始諗緊呢句，但係日本人應該唔會打粗口入去嘅。跟住仲有嘅係呢兩個嘅刀叉啦，呢個 Star 都係買俾人嘅手信嚟嘅。咁我見佢都係 OK 幾靚啊，跌咗添 OK 幾靚啦，就買咗咯。仲有呢一個係一隻嘅 egg 啦，不過拆到爛晒，唔緊要，我都係要入邊嘅啫。咁呢一個係咩嚟㗎啦？咁就係一個嘅鬼油水啦。咁係啦，咁擺呢邊。咁呢一個係一個蛋黃啦，但係軟膠嚟嘅呢隻，咁就可以擺到啦。跟住係口水啦，口水。開頭我以為係嗰個 Scotch 台啦，跟住睇清楚原來係鬼油水咯，好得意。咁佢都唔係話好拉到得度唔到啦，但係就好水嘅。咁擺翻佢先，冇錯，咁就係咁咯。跟住就仲有係一啲 Disney 嘅嘢啦。首先就係呢一個，咁呢一個就係一個 Marie 嘅鎖匙扣嗰啲啦。咁就抽到呢一隻黑色呢隻貓咯。咁其實好型咯，咁係啦。超可愛，跟住仲有嘅係呢一隻嘅 Dumbo 啦，咁係 Fluffy 版嘅，因為我係好中意 Dumbo， 加上而家出緊 Fluffy 啦，咁其實但係佢冇大一隻公仔買咯，我就見到細呢隻，咁就買咗翻嚟。但係我都諗緊呢樣嘢係咪真係可以俾我裝到細紙包？你睇下，我塞到成隻手指入去，4隻手指啦，但係散紙包夠唔夠裝，我都諗緊呢樣嘢。
算啦，擺嚟做裝飾都好可愛，真係好可愛啊呢隻。仲有係呢一個啦，咁其實你睇我買咁多 Dumbo 嘢，其實都知我係 Dumbo 控啦，係咪？咁都係 Fluffy 嘅一個辮仔啦。你放心啦，我仲會紮㗎。雖然我13歲啦，而家唔係將來13歲，我明天就13啦。我呢個唔好講住仔。最後買咗嘅係呢一隻啦，咁同嗰個 Amifa 即係個 MT 一樣系列嘅，都係 For You 啦。呢次就係咁係一個紫色漸變到粉紅色，粉紅色再漸變到藍色嘅 pack 袋啦。咁都係諗住俾啲即係一啲冇咁多手信嘅人就用呢個袋咯，係咯，其實好靚，真係好靚。佢最後邊呢一個係透咯，冇係啊，你係可以透到入邊少少嘢，跟住又可以見到佢幻彩嗰個效果，好靚。好啦，咁我今次嘅收穫就係咁多啦，好多謝大家有睇我4條片嘅人，真係好感謝你啦。如果冇嘅就快啲撳入我嘅 channel，跟住撳翻我啲片睇啊，同埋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咁我就會嚟緊應該會拍個 test tour 嘅，唔知你哋想唔想睇呢？如果想睇嘅話，喺下邊留個言啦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咁我哋之後再見啦，拜拜。